Hello， 感謝你嚟接我啊！啊，去到可能要慰問下你，唔緊要啦。即系你除咗听音乐，都会嚟呢度创业产业原唱嘅，系嘛？嗰度咧就系一啲 band 队叫我过嚟，我先嚟。哦，呢个叫观心小镇一条街。哦，可能等间要开播咧，就我哋求其食少少嘢咯。诶，得啦，冇所谓。呢度泊车真系好方便，到到又位又平。嗱，雪然泊低咗个车，而家带我上去食啲嘢，跟住今晚开播，够晒声噶喎。好大声嘅，好大声。今日咧，我同阿雪然嚟揾食啊，啊擺檔，賣唱，咁啊依度係希爾頓酒店，出去咧就叫聽音湖啊，聽音湖，嗱依啲就阿雪然嘅加餐啦，但係而家已經7:40咯喎。系啦，落雨就即刻要疏散啊！哦，系喎，嗰度有瀑布喎。啊，哦，要啊，睇下先啦。好啊，瞬间。没有套餐车。呢度就系听音湖啦。对面就系呢个听音湖个长长嘅瀑布，犀利啊！佢一个女仔咁样拖住一大扎嘢。幾有風味，我哋坐喺開都算係街邊檔啊，食緊奶粉，一食飽飽就去開檔咁。雪然喺度 set 架撐啦，準備直播。咁幾鬼專業，你睇下，啊 set 曬燈咁，有 M 直播。買一部做直播，一部就播半週。我做希爾頓觀紅酒店。每一步，德叔嚟啦嚇，好啦，我叫德叔啊。每一步，下一首好嗎？思想已永遠去不回頭。Hello， 我係影緊你，你係影緊我。這裡有一個。影紧你咯，系你噶，系啊，影紧你噶。只想一生跟你走，无奈吻别却到最后，忘情冷于夜，爱在深秋，还知你和作孤斗，几分伤心几分痴，等你等。有我心头，前夜你去不去，奈何怎得受伤流？仍然想起与你当初分手。啊，而家个麦交俾老师讲两句先啊。啊，老师你唔出镜？诶、哎，好啊好啊。嗱、啊，我唔系咩大作词家，只不过好多年前喺香港咧都有做过。一啲填詞嘅項目啦，咁啊最近呢幾年咧，我就即係有啲咁嘅機緣啦。咁啊有啲網紅咧就叫我喺香港咧就啊唔係喺內地啊幫佢填一啲詞。咁啊有幾首歌可能你都會聽過嘅，可看托海嘅牧羊人嘅粵語版啦，今天嘅粵語版啦等等，咁啊填咗好幾首。咁啊反而咧我哋咧喺好多年之前喺香港咧，我哋。冇乜機會，冇乜機會可以填得詞，俾人聽到，俾人冇咩詞嘅，因為好多詞唔規則嘅，即係你識得人先得。咁雖然我都做好多音樂工作，但都好少機會有人聽我嘅詞。但嚟到呢個網絡年代咧，就非常好啦，我哋就變咗好多機會咧，就可以同網上嘅朋友合作啦，咁樣就亦都可以讓我嘅作品咧有人睇得到咯，咁樣。我老师快60噶啦，睇唔出你好后生。你咁样落美颜嘅，乜都睇唔到啦，真系。唔系要美颜噶嘛？好严重啊！最最靓啊，样见人噶。好。啊，寄相思风雨中。啊，寄痴心风雨中。五月去，化春风云爱追。
手空身多阻挠，寒夜里霜雪飘时，但夜花亦染红，别后路上残烛。传说中痴心的眼泪会倾城，霓虹熄了世界渐冷清，烟花会谢，心歌会停，点得这故事尾声感动听。多少次凝着冷眼与嘲笑，从没有放弃过心中的理想，一刹那仿佛若有所失的感觉，不知不觉已变淡，心里暗。原来我这一生不羁放纵爱自由，也会怕有一天会跌倒。背弃了理想，谁人都可以，哪会怕有一天只你共我。很多人都喜欢因为自由而失去了很多东西，原本有很多属于自己很喜欢很喜欢的东西，是因为某些原因失去了，但是呢我们的理想依然要坚持，不可以失去我们自己的理想。所以这些歌 Beyond 的歌非常之深远，影响我们每一代人。无限远景到达对岸，圆满爱情由纯粹珍贵，一切已尽，红色天空像黎明，明亮曙光在心底映照，又像在秋季得我作伴，遗憾欢笑不停，无限远景到达对岸，圆满爱情。啊，俾人干。三位唱过两首歌，没有什么歌。今晚好玩啊，我哋直播街演路演，好啦，咁样今晚啊认真过瘾啊，又路演又直播，我听日想去顺德，睇下你有冇好介绍。赚钱啊，我觉得而家有太多楼交所交到你，冇啦，我觉得已经过咗啦个时，系啊，好靓啊，佛山创意产业园嚟噶，哇！我琴晚不过咧，我琴晚嚟到嗰时候就落雨，所以就冇得落去睇，冇得落去睇。哇！依个就咧，佢入边系一啲商业化，应该系啦。入边有个大屏幕，佢唱歌咧。哇！依度几靓，哇！反正啲人去旅游冇。哇！依度，哇，系咯。系咯，几靓呢度。今日唔该晒，拜拜，小心揸车啊，拜拜。